Hello， 歡迎嚟到頻道 Far From Home Kitchen。今日煮一個魚湯配大石斑魚頭。首先我哋一齊揀魚，呢度係杜拜一個超市嚟嘅。咁我就買紅衫魚啦。咁睇一睇個腮新唔新鮮。咁呢條柴晒，咁就唔 OK 啦。咁睇下一條，呢條都算 OK 啦，都算紅嘅。咁睇個眼啦，同埋啲鱗都係夠亮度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我哋就劈啲薑啦，咁就唔需剝皮嘅。跟住我哋攞條葱，就切啲葱白，都劈一劈鬆去。跟住我哋切葱花。如果想切嘢切得快手啲，好簡單，我哋改斷一半，跟住搭埋一齊切，咁就快好多噶啦。你話切其他嘢都用到咁嘅方法嘅。我哋再切啲葱絲，跟住再切啲薑絲。首先我哋切咗一塊出嚟，咁開個平穩嘅底。跟住切薄片啦，跟住再改為絲。同一時間我準備咗一盆冰水用嚟浸葱絲，主要作用呢可以浸到啲葱絲捲起嚟，咁擺碟嗰陣時呢就比較美觀啲啦。咁睇睇今日嘅主角啦，咁有2條細紅衫魚啦，同埋半個大石斑魚頭，同埋半條石斑魚嘅魚骨。咁將入面嘅膜洗到乾乾淨淨，咁就避免啲腥味出嚟噶啦。咁頭先帶大家睇咗本地嘅超市啦，咁我哋睇一睇中東嘅魚市場係點嘅樣噶啦，同埋睇下本地嘅石斑魚。咁呢度係我之前去亞曼，即係我哋隔離國家旅遊拍出嚟嘅。開始煲魚湯啦。首先我哋煎咗啲紅衫魚同埋石斑魚骨先。咁最緊要煎到金黃色，跟住再反另一邊。如果你唔煎呢，之後煮出嚟嘅湯係唔會白嘅。咁我哋俾啲薑葱啦，灒啲酒落去啦，跟住俾滾水落去。好緊要，我哋落滾水，唔係落凍水。跟住我哋撇走啲湯渣。咁我哋一度都要撇嘅，一路煲一路撇。我哋大滾大5分鐘之後，俾個魚頭落去。煲魚湯要煲到白呢，第二個貼士係首先用大火熬10分鐘先。咁我哋再俾幾粒紅棗落去，俾少甜味落去。跟住我哋再反一反個魚頭啦，跟住最後用細火煲多10分鐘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我哋中式魚湯呢，其實就好健康嘅，咁又好自然咁樣煲到又綠又白。咁如果話西餐呢，其實係用靠忌廉啦，或者靠麵粉、牛油、牛奶咁樣煲出嚟嘅。咁我哋就隔啲湯渣啦，跟住我哋準備啲熱油淋落個魚頭上高。跟住再啲葱絲啦、薑絲擺個魚頭上高，跟住淋啲豉油喺側邊嗰度，咁好緊要就淋喺側邊，唔係淋喺上高嘅。咁啲油啦，咁就我哋淋喺個啲葱上高，魚頭就完成啦。呢個魚頭好多肉、好多膠，好好食嘅。咁我哋再處理魚湯啦，咁用個殼一啲魚渣，咁將每一滴嘅魚湯都隔咗出嚟。咁我哋再校味啦。咁嗰啲鹽啦、胡椒粉啦、糖啦，咁校啱自己個味道就 OK 噶啦。咁試一試味先。希望大家睇到呢度都有少得着，同埋可以俾翻個讚我啦，或者訂閱翻個頻道。咁就多謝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